哋家好月圓，祝你哋家好月圓。祝你哋家好月圓。喺廣東提到中秋，就不得不提 TVB 嘅一部經典劇《溏心風暴》。冇錯啦，所以今期我哋喺網上搜集咗一啲關於家好月圓入邊嘅題目，作為中秋節嘅燈謎，俾你哋估下。我頂，其實我唔係好熟㗎，但我有班 friend。唔係，我先問下獎品係乜嘢？獎品最後先揭曉好嗎？唔好。咁中秋節梗係送月餅㗎。月餅我哋冇咩，公司發咗啦。係啊，冇咩依家。屋企嗰啲都食唔晒，我阿媽叫我帶埋走添啊。我媽叫我攞翻公司分俾啲同事食啊，你食唔食啊？我問下。咁你要咩先？針對辣翅啦。好啊，我一陣點俾你啊。好。贏咗嘅先有嚇。OK。本期節目獎品由國家風傾情提供，歡迎其他老細前來贊助。熱身題，台詞接龍，唔使驚。媽媽喺大廳。婆媽喺大廳啊，要㗎瞓得啦你啊，點同我爭啊你啊？正式嘅第一題，冇油炒菜唔會青。你唔好大聲咧，你哋啦，我都唔知啊。又唔係我去拍嘅。係啊。前面兩個字係有錢嘅人嘅反義詞。冇錢。冇錢，唔係窮人。係。窮人打劫唔會驚。動作提示，唔會聽。聽字中咗，呢個係咩啊？嗌咯，叫講。講。係啊，窮人講嘢冇人聽。冇錯。冇油炒菜唔過青，窮人講嘢冇人聽。四分之一個月餅你攞到手。我唔好想要，我想要得。仲有一對辣翅啊！第二題，你唔係第三者。你係第三者中嘅表表姐。冇錯，恭喜小燦。呢一句我記得。你唔係第三者，你係第三者之中嘅表表姐啊！第三題，呢度係高升酒樓，唔係高級法院，你亦都唔係律師。你冇權對住我 stop stop stop。冇錯啦，恭喜小燦。呢度係高升酒樓，唔係高等法院。你亦都唔係律師，你冇權對住我 stop stop stop。好啦，下一題，你呢個不孝女，佢係打緊佢嘅。大力啲。係。咩大力啲？力。完整版一共有3句，第一句係咩？打。出力打大力啲。反住嚟嘅。唔好打。冇錯啦。唔好打咁細力，打大力啲。冇錯。唔好打得咁細力啊！大力啲！你半個月餅到手你。好啦，下一題，要割和先彎腰。啱咗3個字，一共6個字，你講完整啲。咁咪要個要割和就要先彎腰，但係都要割和就要先彎低腰。冇錯啦。要割和就要先彎低腰。你已經有一嚿月餅咯分一半俾你。喎。我唔係好想要。第2 part 細節題，第一題，殷紅有乜嘢之稱？紅衣。唔係。鐵人紅。冇錯。第二題，殷紅寫俾 Joe 嘅手寫信中提到 Joe 幾日冇同佢講過嘢。6日早工，你已經6日冇同我講過嘢。第三題，喺何媽嘅仔女中，最大嘅係邊個？最細嘅係邊個 ？A 阿慶中仔 ，B 阿月阿元 ，C 中仔阿秋 ，D 阿卡中仔。我卡中仔咯。係咩？冇錯，恭喜阿呢瑤。個好細節咩？家好月圓慶中秋咁啊，背得出啦。最後一題啦，情景題。以下最後一題啦嘛，咁你贏咗啦，唔使答啦已經。佢成日會將最後一題咧一題就翻鋪㗎啦。咁又唔會，佢咁哋依家我你已經贏咗啦。你放心啦，有你食嘅月餅。第一個我哋兩個都咁唔想贏啦，真係。下面內容係某個人物嘅一段台詞，根據所俾嘅信息完成以下嘅題目。點解你做人做得咁折墮㗎？咁多人死，點解唔見你死？你早死早投胎啦，留喺度獻世咩？第一題，講嘢嘅呢個人此時身在何處 ？A 醫院 ，B 屋企 ，C 飯店 ，D 碼頭。碼頭。冇錯，恭喜阿瑤。最後一題啦，請講出句子中你指代嘅係邊個？佢嘅名。選項俾咧？選項啊！冇選項啊！呢個又冇㗎啦。好經典㗎，嗰啲人去香港打卡咧，都會去嗰個碼頭嗰度影相㗎。個你係邊個啊？唔通係楊怡？唔係楊怡，陳豪。唔係，要講佢喺劇集入邊嘅名。阿元。唔係，阿嘉。唔係，好。唔係，阿月。唔係阿元。唔係唔係呢一代。洗衣。佢嘅名叫咩？關菊英。何媽嘅阿妹。何媽叫鐘少豪啊嘛。係咯鐘少沙。冇錯啦。恭喜小橙，喜提一盒月餅。似咩？嗱，似係我贏咗先有啫，你又冇講你嘅時候。阿喂睇落幾好食㗎睇在你最後俾咗提示我嘅份上，分你一半。唔好咁客氣，做咩？呢度寫住鮮肉同榨菜鮮肉嗱，一個未到一個攞去。
啊！你咁靚女係啱食啲小鮮肉㗎啦。係啊，嗱你個月餅又細喎，瘦咗啊！你塊面細我仲瘦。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！中意呢期視頻嘅話，記得點讚、評論、轉發、收藏，下期見。拜拜。抽粉絲送咗佢，送咗佢，送咗佢。食啦